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拍遊記，我係拍拍。難得見到雞公嶺終於係綠色而唔係啡色，天氣又涼涼地咁，以為終於可以好好享受下呢個咁正嘅山頭啦。不過天有不測之風雲呢句説話係啱嘅，上到山之後就變成咁樣啦。山頂上面嘅能見度非常低啊，大風到係差啲連個人都吹喐埋咁啊，真係舉步維艱。要到落山嘅位置先可以見到多啲嘅前路。雞公嶺本身就唔係易路，再加上同天氣嘅博弈，認真係一場難忘嘅旅程啊！各位觀眾你哋好啊，如果唔嫌棄嘅話，不如訂閱一下我嘅頻道啊，多謝你哋啊！ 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拍遊記，我係拍拍啊！今日咧會同大家行呢一個雞公嶺啊，咁啊千揀萬揀，終於等到今日咧陰陰地啦，咁啊行雞公嶺係最好啊，落車都見到勁多人一齊行啊！咁啊，因為咧呢個山都出名報晒啊，咁啊如果太過熱啦，即係尤其是而家天氣開始真係熱咧，咁啊行呢個更加辛苦，咁啊所以陰陰地啦，咁啊行呢個雞公嶺，咁啊應該就到時去到龍潭山嘅時候再睇下個路況啦，或者可能會去埋呢個牛潭山，然之後喺蕉徑嗰邊落嘅，咁啊到時睇下嗰個情況如何，咁啊啱啱喺呢一個元朗啦，搭603號小巴，咁啊可以同司機講咧嚟到呢一個雞公嶺入口入嘅。咁啊上到嚟啦，咁前面已經見到咧漫漫長路啦，係咪？一開始嘅上山路段咧，都係一啲嘅樓梯嚟嘅，咁啊慢慢嚟啦。其實雞公嶺咧一開始由入口啦，上到去第一個山峰雞公山之前咧，路況其實都幾好，都係一啲嘅鋪得唔錯嘅樓梯級，俾你可以慢慢摁上去啦。咁但係咧第一個山峰之後嘅路咧，真係比較崎嶇，咁啊！現在就慢慢上去將去第一個平地發射站嗰度先，上到嚟一個比較叫做開揚啲嘅路段，見到前面啦，好多人啊，前面又有人，後面都有人，咁啊！雞公嶺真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山頭，尤其是天氣好嘅情況之下啦，即係唔係大太陽嗰啲，而係今日陰陰地。涼涼地啊，更加多人咧會嚟雞公嶺啦，甚至行三大啊。對上一次嚟已經係應該都有半年前啦。咁嗰陣時係連埋大多人一齊行嘅。咁睇下半年之後咧有冇 fit 到啊 ？OK， 咁啊叫做話喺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少少嘅風景啦。咁啊未算話好高，咁但係咧都見到離遠又係深圳嘅景啊。咁啊嗰個 feel 其實似係之前喺鐵坑山同蛇嶺嗰邊咧，帶大家睇過魚塘嗰邊啦。嗱，當然嗰邊就再近啲、再清啲啦。咁但係個景咧大致係差不多。咁啊，右手邊呢邊咧就係元朗嘅風景啦。咁啊，樓下就係落車嘅地方。咁啊，離遠就係Park Yoho 啊、Yoho 啊嗰邊嚟嘅。好，咁啊繼續上先。我叫做上到嚟一個稍為平平啲嘅位置啦，咁但係咧就並唔係嗰個發射塔啊，發射塔咧係喺嗰邊啦，仲有一段路要行嘅，咁啊過完嘅一小段樓梯啦，咁之後就會嚟到呢一種嘅碎石路，咁啊碎石路之後咧，其實都繼續係上樓梯嘅，咁啊都有啲攰嘅，咁但係咧。我比起我半年前嚟，我會覺得啲樓梯咧，就其實唔係話真係咁難行嘅。即係你當你行咗其他唔同嘅山啦，咁其他山又都有好多樓梯噶嘛。咁但係我覺得呢種樓梯咧還好啊，一開始嚟講唔算話太過大級啦。咁變咗咧都唔係話真係勁攰咁樣樣。咁所以就 OK， 即係一段 warm up 嘅路段。咁當然啦，上到去雞公山啦。之前咧都有啲好斜嘅浮沙碎石斜路要攀嘅，咁啊呢一段就俾大家作一個即係感覺啦。如果嚟到呢個位都覺得係搞唔掂嘅話咧，就真係咧最好原路落翻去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上到去就更加難退出啊。咁啊上嚟個路啦，其實都會見到好多唔同嘅人。咁啊由我搭巴士埋搭小巴嘅時候咧，都已經見到落車有一對嘅。我唔知係夫婦情侶定朋友啦，咁啊着牛仔褲，跟住孭個嗰啲背囊仔咧，咁就話上嚟雞公山啦。咁我可能佢係高手，唔清楚。咁但係我就覺得行呢一種山着
嗰種嘅裝備咧，可能麻麻地比較適合。咁啊，希望佢哋冇事啦。沿途我見一路望翻落去咧，佢哋都仲嘗試緊行上嚟嘅。咁啊，希望到一陣再難啲嘅路段咧，佢哋安全度過嚇。咁啊，所以裝備準備咧好緊要啊，尤其是行呢一種嘅山好，見到又上緊樓梯有啲扯氣係嘛？上咗去先。咁啊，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右手邊就係見到呢一個發射站嘅方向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個位大概半個鐘左右，咁啊少少休息，同埋基本都係樓梯為主噶啦。咁就行咗半個鐘頭樓梯左右啦。咁啊，正對住前邊呢一座咧，就係雞公山啦。見到嗰個斜度咧，都係真係有喺度啦。同埋最慘嘅嘢係頭沙碎石嚟啊！咁我依稀記得咧係冇乜太多嘅找地位啦。咁啊，隔咗咁耐，再上去睇睇嗰個狀況會係點樣啦。同埋呢個位置就我諗係數一數二就比較有啲難度嘅位置嚟嘅。咁啊，正前方就係頭先嗰個電塔啦。咁啊，電塔咧上到嚟呢個位置都會有兩條台路嘅。咁一條咧就係呢一條啦，比較平些少。咁另一條咧就係要攀過呢一啲嘅石頭啦。咁啊，可以去到石頭位置咧影下相咁樣啦。咁啊，攀過之後落翻些少咧，就會喺呢條路嗰度出翻嚟嘅。咁啊，兩條路其實都會join翻啦。然之後咧一齊去上眼前嘅呢一個雞公山嘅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去打呢個第一階段嘅大路啦，就係上呢個雞公山啦。咁啊，明顯見到路況咧開始就變得斜噶啦。咁啊，啱啱開始還好，因為前邊咧都仲有叫做有啲石頭可以找一找腳、找一找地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過咗呢邊之後咧，就基本係浮沙路噶啦。哇，好鬼大風啊！呢個山上面爭啲啱啱吹甩咗頂帽啊！咁啊，真係〜吹甩咗就執都執唔翻，非常大風呢個山頂，咁都好嘅，好過熱死人啦，係咪？上到嚟呢個374米高嘅雞公山啦，前面見到有呢個標高柱啊，咁啊前路就好似前面咁樣啦，喺個山脊上面行過對面嗰邊啊，咁啊啱啱上嚟嘅路咧比我想象中好喎，我記憶之中頭先嗰段路咧係好難行啦，有啲危險啊，咁啊但係咧今次再嚟咧感覺上好似好嗰啲，咁啊雖然係都斜，咁啊都有啲浮沙嘅，咁但係都算係有啲腳位啊，好大風啊嗰個山，咁啊呢邊就係上水嗰邊啊，咁都見到啦，上次見過馬草窿嗰邊嗰啲魚塘嗰啲景咧，都話喺度睇得到啊。過咗雞公山之後咧，喺另一邊就落翻山啦，之後咧石級就應該會暫且就冇咗噶啦，咁啊就會變翻呢一啲嘅天然嘅山路啦，咁啊有啲石有啲沙，咁就驚線啦，好大風啊而家，我喺個山頂上面，都唔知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，咁啊我而家一路行係要撳住頂帽啊，如果唔係咧成個人都俾佢飛走咗啊，咁啊眼前嘅呢一種流沙路咧，大家就要小心行啦。喂，而家啲風終於冇咁大啦，可以正常講到嘢。我頭先咧喺上面行落嚟咧，係要不停咁樣啦，成件事好似咧嗰啲新聞報道啦，颱風嗰啲人咧要撳住個頭盔嚟報道一樣啊，係爭啲就可以吹喐噶啦。
即係雞公嶺，無論我上次嚟同今次都係咁大風，係唔知點解嗰個位置，尤其是喺雞公山咧，係非常當風啊！其他嗰啲嘅山峰都冇去咁誇張咁啊，真係唔知點解啦。咁啊，而家就去緊第二個山峰啦，就係雞公嶺啊。咁啊，都有段路咧，要話喺山脊上面行嘅。咁啊，中間都會上上落落啦。咁啊，雞公山就300幾米嘛。咁雞公嶺咧就已經去到成500幾嘅啦。咁啊，所以都會有啲嘅攀升幅度啦。咁啊，但係都夾雜住一啲而家呢一種嘅落山路段。咁啊，都係石頭為主噶啦。咁啊，都要小心前行啊！哇，又開始好大風啦！好，咁啊，繼續行啦。前路就係通往雞公嶺嘅路啦，咁啊好清楚啦，見到前面個忽路啊，咁啊咁多個唔同嘅路徑啦，咁啊大家都好清楚啦。雞公嶺啊，長年累月都有啲非法嘅電單車啊，咁啊喺度遊走，咁啊係唔啱嘅呢個行為，咁啊希望大家唔好再破壞呢一片嘅山啊。咁所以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個唔同嘅路咧，咁樣開咗出嚟。咁但係呢個山就好開揚啦，咁啊條路其實都見得到啊，就唔係話好難去揾啦，唔係喺啲叢林 feel 入邊咧要慢慢探路嗰種啊。咁啊揾翻一條啱自己嘅路咧，咁啊行前就 OK 啦。咁啊而家見到個雞公嶺咧係喺啲雲霧中間啊，咁啊希望唔係落緊雨啦，純粹係煙霞入邊啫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呢啲路況又落雨啊，濕濕立立咁樣咧，嗰個難度咧係會增加咗嘅。咁好啦，呢一段可能係比較舒服嘅路啊，慢慢咁樣上上落落咧，上埋呢個雞公嶺。又影啲路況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，現在咧就上咗去前邊呢一個頂啦。咁啊，呢個頂咧就未係雞公嶺嘅，喺呢個位置再過去雞公嶺咧，大概仲有1公里左右啊。咁啊，呢個位置叫做企坑山頂，好似係咁嘅名啦嘅一個地方，係嘛？又要再上啦，眼前望就好似幾斜咁樣樣。咁啊，我選擇行右邊，好似冇咁斜啊。咁啊，自己到時睇下想行邊條路啦。咁我諗左邊嗰條路係可以上到去影嗰啲石群嘅。咁啊，因為雞公嶺呢一帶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石頭咧，可以打下卡咁樣樣啊。好啦，嚟到呢一塊前面好似好浮沙咁樣嘅壁位啦，同埋壁嘅斜坡位啦。咁啊，再上咧係貴角石嶺啊。大家都未到雞公嶺啊。咁但係咧，頭先都講咗啦，喺雞公山過去呢一個雞公嶺啦，咁啊都有一段旅程，同埋嗰個攀升雞公山374，咁啊呢一個雞公嶺都500幾啊。咁所以都有幾段呢一啲嘅相對比較斜些少嘅斜路山坡要上啦。咁但係個路況還好啊，呢一度都算係有啲石頭位咧，可以俾大家落腳。我覺得而家現場最惡劣嘅情況唔係嗰條路，而係嗰啲風同埋嗰啲雲，咁啊非常之舉步難行啊！因為太大風啊，係真係可以吹得喐個人啊！咁啊，反而係呢一啲天氣狀況要注意啦。大家都見到出邊望出去咧，咩都睇唔到啊，全部都係霧啊！咁啊，希望頂住，唔好落雨住啦。咁啊，落翻山嘅旅途咧，先轉差啦。如果唔係就好難搞啊！呢一種天氣，不過就舒服啦。咁大風真係唔使點出汗啊，水都唔使點飲啊，係咪？有好有唔好啦。我要慢慢行啦，尤其是呢啲咁樣嘅天氣啊。咁啊，上面就係嗰個貴角石嶺。好啦，過咗貴角石嶺之後咧，前路係咁嘅，大家都睇唔到我去邊噶啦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咧，地圖就好重要啦。因為淨係其實見到前邊我諗100米左右嘅路啦，同埋勁大風啊，救命啊，講唔到嘢啦，就係咁啊，行埋上去啦，咁啊就係到雞公嶺噶啦。大家喺迷霧中行緊上去啊，呢度咧所有掂過嘅嘢咧都係濕噶，因為真係喺嗰啲雲入邊啊。咁啊，而家行緊係一啲斜路嚟嘅。但係咧，真係唔好睇到前路嘅。咁啊，靠地圖啦，同埋僅有嘅些許嘅能見度啊。
哇，好黐線！嗰啲風真係好黐線，又嚟啦！終於到咗雞公嶺啦，上嚟一路係難到黐晒線啦！大家睇到呢度長毛站步，勁大啊！上嚟真係好簡單快啲，大概我諗都要等咗4個字啦。個天好一啲咧，先上嚟啊！上嚟一路又有雨又大風，係吹得喐個人嘅。唔作停留啦，繼續去羅天頂。身後咧過咗龍潭山啊！頭先喺呢一個羅天頂過嚟咧，咁就影唔到任何路況，因為咧實在係太大風太大雨啦，再加上啊驚有雷暴啊，咁啊嗱嗱聲咧離開最高點先啦。本身啦話喺龍潭山呢邊咧想轉過嚟牛潭山，但係而家呢個天氣咧都係唔好啦，安全為主，快快脆脆落翻山咧，咁啊留翻下次再行啦。咁啊而家過咗龍潭山之後咧，基本都係落山嘅路段啦，咁我哋都係會採取翻呢一個最原本落雞公嶺嘅方法啦。咁啊去翻橋頭啊或者蕉徑嗰邊咧，咁啊落翻去啊。咁啊呢啲天氣真係好難搞啊，最緊要安全啊大家。放張先，盡力影啲落山嘅路況俾大家參考下啦。過咗龍潭山之後咧，基本落山路段啦。咁啊雞公嶺都出名落山都難噶啦，因為都風化路段、浮山碎石好多啊，咁啊斜度都有嘅。咁啊頭先龍潭山都成500幾米啦，咁啊你都要落翻咁多，咁啊落翻去呢一個橋頭又好，蕉徑嗰邊都好，咁所以咧落山路段都唔係易事嚟嘅。咁啊今日嘅天氣就真係令到成件事咧係要加多粒星啊！因為啊嗰種大風嘅程度係我諗同打風差唔多咯。你企喺個山頂上面咧，你本身嘅雞公嶺又冇乜呢一個直披㗎啦，即係成件事係勁暴露咗喺出邊，跟住咧吹到個人咧係喐得㗎，即係幾咁恐怖啦件事！即係你已經喺個崖位啦，跟住又冇任何嘅擋風嘅植物啊，但係咧你又俾人吹到喐嚟喐去，咁所以咧有時天氣咧真係好影響嗰個難度啊！本身雞公嶺就唔係話真係夠極難嘅，咁但係啦，因為咧其實我上次嚟，就算係天清氣朗都好啦，嗰邊都仍然係好大風，咁啊，所以就嗰個風勢啦，令到件事咧難咗啲啊，咁啊安全緊要啲嘅，點都好啦，咁啊去唔成牛潭山就下次再去啦，因為講真頭先喺龍潭山嗰度望過去，要去牛潭山嘅路咧，因為唔係好話真係好清晰啦，再加上今日嘅能見度係低到好一點啦，咁啊未行過就無謂搏啦，尤其是又有雷暴嘅情況之下咧，就真係快快手落翻山啦，係嘛？安全為上咧，咁啊緊要啲啊！好啦，咁啊繼續落去啦。呢一段落山嘅路段咧，好似個能見度好翻啲，起碼見到遠處嘅綠草嗰邊先咯。咁啊，但係咧仍然都係啊大風啦，夾雜有啲雨咁樣樣。咁啊，但係就叫做咧睇到多少少嘢啊。咁啊，路況就見到啦，都係一啲嘅石頭落車路段。咁啊，有足夠嘅位置可以落腳嘅。咁就但係咧小心睇住啦，因為啊而家又有啲線，加上又有啲石頭位咁樣咧，驚啊會唔會啊拗柴啊嗰啲咁樣樣啊嚇。咁啊繼續落啦，前面仲有見到啲工人姐姐喺度 picnic 啊，真係好佩服佢哋噶，咁辛苦上嚟就係為咗要揾個地方可以同朋友食嘢啊，好犀利啊！啲工人姐姐都好啦，咁啊叫做咧清晰翻啲啦，起碼個能見度啊，即係高翻些少啊，冇咁煙雨迷霧啦。好，呢個位置終於咧清晰啦，見到前面嗰條嘅路碑啊，咁啊繼續經呢邊路就落去，哇，好誇張頭先真，而家終於係叫做定過神嚟，係可以嘅，即係好好享受下呢一邊嘅山啊！因為頭先咧淨係掛住哇好危險，快啲上到去，快啲落翻嚟，咁啊真係冇乜心情咧去啊欣賞下呢一座山。就算你想欣賞都欣賞唔到啊，因為啊你側邊見到嘅嘢咧，除咗霧之外就係霧咯。咁啊而家就叫做
好似就清翻啲啦，因為而家落翻低咗，咁啊高處嗰個位咧真係搞唔掂啦。咁啊而家就比我想象中，應該話記憶中啦，綠咗好多咧，同之前嚟都仲係啡啡沉沉咁樣，有春天嘅氣息啊，同埋可能唔知有冇經歷過山火啦，即係啱啱嗰個冬天。如果冇咧，咁啊呢邊叫做可以俾啲植物生長翻啦，咁啊好有春天嘅味道啊！呢一邊眼前嘅呢片土地啊，大家見到鏡頭前面咧，應該就我哋頭先諗住去牛潭山嗰個方向啦。好彩冇去，睇下烏雲蓋頂啊，完全係呢一陣還好嘅咋，即係喺呢一段嘅空間入邊啦。呢一個位置咧，仲可以見到些少嘅陽光，但我諗都差唔多嚟緊噶啦。咁啊，好彩冇去嗰邊啊！如果冇去到嗰度咧，又係第二個大挑戰啊！咁啊，叫做俾啲身後嘅路況大家參考下嗰個落嚟嘅斜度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唔算話真係好難嘅，因為我記憶中係有好多浮沙啦，但係今次行就唔係浮沙咯，係啲都幾實淨嘅土地嚟嘅，咁就冇咁難行咯，即係起碼唔使跣先啦，尤其是而家咁濕滑嘅情況之下，咁啊，所以就係咯，我唔肯定係我記錯定係個路況有啲唔同咗啊，咁啊呢一邊就比我想象中咧容易咗啲，咁當然啦，都唔係用容易嚟形容噶啦，呢一座山，咁啊都會有啲相當嘅斜度啊，同埋夾雜一啲嘅泥沙石路咁樣啦，咁但係咧就未算話真係好浮沙嗰種，還好。咁啊遠處聽到雷聲啊，哎呀好彩咧嗱聲不作停留，咁啊快啲落翻去先啦。又叫做影啲落山路況俾大家睇下啦，咁啊而家就變咗一啲風化路段啦，咁但係就差不多啦，同剛才嗰啲唔會話特別太過難咁樣啦。咁啊前邊咧有個好靚嘅山坡啊，非常有呢個春天氣息。大家見到呢個紅紅綠綠嘅樹咧，係佈滿咗成個山頭啊。不過都係一個山坡，咁啊大家都係要上噶啦。咁啊叫做上得開心啲啦，咁啊靚啲。咁但係咧前面都有一段咁樣望就斜斜地嘅路啦。咁但係就咁驟眼睇就好多泥沙石路嗰種啊，唔係好記得啦嗰個路況。咁啊去到再俾大家睇睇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應該唔會話真係太過難嘅，對比起之前上雞公山或者係雞公嶺嗰啲路段啊。咁啊呢一個小山坡前路就係咁樣啦。突然之間咧，由荒蕪啦、大霧咧，好似變咗一啲嘅森林 feel 啊，好綠草如茵。但係你望翻出去咧，係舊烏雲咧，準備來襲嗰個感覺啊。咁啊，有啲強烈嘅對比感啦。大家見到個路況咧，就唔係泥沙路嚟嘅，都係一啲比較實淨嘅泥土路。咁啊，三爬兩步就上到嚟嗰種，唔係特別驚險啊。咁啊，過咗呢個樹林小山坡位置咧，咁迎嚟嘅都仍然係一段斜斜地嘅落山路段咯。咁但係都係同頭先嗰啲差不多，都係啲比較硬淨啲嘅石頭。咁啊，找地能力就強啲嘅，咁可以微微彎一彎腳咁樣落啦。咁啊，將個重心坐低啲咧，咁冇咁容易跣嘅。咁見到都其實有啲位置可以落到腳咁啦。咁呢度其實就好似條路都係差唔多啊。咁可能有啲嘅高低差啦，要注意一下。咁啊，前邊嗰段路咧，尤其是咁啊呢一度係臨接近落到去山腳咧嘅一段記憶中都係啦，比較危險啲啦，或者係比較斜啦、難行啲嘅路段嚟嘅。咁啊，啱啱喺頭先嗰個分叉路口咧，咁啊揀咗去蕉徑呢邊啊，咁即係而家行緊嘅呢段路啊。咁啊另一邊咧會比較多啲人選擇啦，前往橋頭啦，即係粉錦公路口嘅嗰條路段。咁啊，因為上次行過啦，咁今次行喺呢邊睇下啦。唔爭太遠嘅，咁啊因為落營盤唔係營盤，落去橋頭即係粉錦公路邊咧，
大概係800厘米啦。我諗呢邊落翻蕉徑咧，應該就1K 鬆啲啦左右嘅路段。咁啊，橫掂未行過啦。咁啊，現在個路況都尚算清晰啦。咁就行埋去啦。咁啊，路杯都清晰喺度噶啦。咁啊，有啲嘅花花草草咁樣啦。嗱，呢邊暫時嘅路況就有啲風化路段啦。咁啊，中間有條坑，但係就唔算話即係好深嗰種啦。咁啊，都仲可以隻腳兩邊擺，慢慢咁樣按一按落去。我相信呢邊嘅路段咧，稍為比落去橋頭嗰度咧會難啲。咁就個人自己選擇。咁啊，如果係怕嘅話咧，咁啊建議行翻橋頭嗰度，咁會容易啲嘅。落到嚟呢個位置，大概仲有我諗300厘米啦，落翻去呢一個路面啊。咁啊，呢度嘅狀況，條路仍然都係清晰嘅，只不過就啲雜草就比較多啦。咁啊，感覺上係有啲撈教 feel。咁啊，若然就係即係怕呢啲路段咧，都係嗰句啦，行翻橋頭啦，大路一條。咁啊，明顯好多啊！落去嘅路嘅時候咧，我記得都亦係一啲嘅樓梯級嚟。咁啊，可能會比呢邊即係貌似難啲嘅路段咧，咁啊容易處理些少。咁啊，前路就突然間好似去嗰個亞馬遜森林咁，尤其是而家冇乜陽光啦，咁啊都有啲嗰種嘅叢林探險感覺啊。不過呢個位置差唔多噶啦，應該係咯。200-300米啦，咁我可以落翻去呢一個路面蕉徑村嗰個方向嘅。大家見到我而家喺個艇入邊，就知道我喺度避緊雨啦。出邊真係好大雨。我哋臨喺蕉徑差唔多落到底嘅時候咧，開始就落雨，係仲要係唔停嘅。已經喺嗰個樹下邊咧唞咗一陣啦，諗住避一陣啦。咁但係咧完全冇諗住收嘅意欲啊，咁冇辦法啦，唯有咧即刻衝落嚟。咁啊，大家睇下出邊有幾咁大雨先啦。而家叫做收咗少少啦，咁啊，但係咧都仲係有啲雨啊。咁啊，喺度等一等，咁佢過一過先走啦。有遮都搞唔掂啊！呢啲情況。咁好啦，唯有喺呢個位咧做個總結先。咁今日嘅呢一個雞公嶺咧，所謂有驚無險啦，叫做有啲險，有啲災難性咁樣啦。尤其是山上面真係好大風、好大雨。係啊，你見唔得太到咧，你行緊去嘅路啊，咁變咗嗰個危險性咧係增加咗咯。咁但係宏觀嚟講啦，雞公嶺呢座山就唔會用個易字嚟形容嘅。咁但係就行開山有啲經驗嘅朋友嚟講，我相信唔會覺得佢係超級難，因為就可能我第一次，即係我諗多一段時間啦，第一次嚟嗰雞公嶺嘅時候咧，係覺得佢係非常之難啦，好難行到啦，尤其是啲斜路啊、落斜嗰啲路段。咁但係再嚟咧就發覺比想象中好嘅，咁所以就我諗行開山嘅朋友咧，對於嚟雞公嶺啦，應該就會叫做可以處理得多啲啦，多過初階嘅朋友啦。係咯，咁今日嘅呢一段都唔知其實影到啲咩㗎，因為中間都非常之多呢一個煙雨凄迷嘅感覺啦。咁啊，希望都有啲嘅畫面可以俾大家見得到啊！咁啊，係啦，呢一段嘅影片，希望大家會中意今日嘅呢個迷霧中嘅分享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山上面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